屁啊！OK，我係好好多屁多放。屁啊！屙屁個階段已經過咗啦，我係屁都冇放，搞肚痛。嗯，我係佢勁多屁咯，即係唔好意思上緊美容課堂都臭唔臭要嘅先啊？屙屁啊！但係佢又唔係話勁臭嗰啲咁都嘅，冇咁尷尬。有啲噗噗噗咁嘅 feel 咯，你會即係唔我屙唔得。我開初有嘅，即係咪個頭身咪好似放船仔咁啦，就係不停噗噗噗，即係行街又放，搭車又放，隨時都放啦。嗯，咁我而家就已經個屁冇得放啦，一嚟就係、即係儲埋幾日，尤其是食多咗嘢咧，跟住就嗰晚咪有一晚同我個女、我老公出去食咗大餐咁嘅，好似懶係，哇！嚇跟住第二日淨係好肚痛啊，淨係痛到咧，係個肚脹咗嘅，食完之後覺得好哇好飽咁樣，跟住第二係。日朝頭早就係搞肚痛，放晒出嚟咯。我就而家咧朝頭早係會正常肚痛，即係佢可能我7點零便意。係啦，即係唔會話哇好痛一定要去一去嗰隻咧。總之你坐喺個廁所就屙啦，嗯。即係都好順暢嘅。我正常都係咁嘅，即係朝頭早半個鐘頭到啦，醒咗飲咗個杯嘢，半個鐘頭零就慢慢咦有變異咯喎咁樣。我就係發現食得多咗垃圾嘢，我唔知係咪呢期清咗，食得多咗垃圾嘢就出現搞肚痛嘅情況，兩次嗰時候。你個垃圾嘢係意思係咩？喂，嗰晚出咗去食嗰啲好多勁 cream 啊奶油窩火啊，跟住食咗哦，個阿女叫咗咩朱古力嗰啲沙冰咁嘅嘢咧。咁啊，跟住另外有啲即係炸嘢啊啲咁樣咯，即係食咗啲呢啲，我牙痛都唔係好食得嘢啊嘛，其實係喎，好係啊，啲味。到照吞後咗少少，即係唔使用門牙啦，可以哦，吞開咗少少照啦使咁樣。雀仔咁樣。但係大牙嗰個位都係照得唔好嘅，所以嗰晚春茗嗰啲鮑魚啊、帶嗰啲帶子啊嗰啲，我全部俾哇，晒蝕晒咯，俾晒隔離同事，我連個豆苗都照唔到喎。因為有條骨係咪啊？好攝牙啊！即係嗰啲好哦，食完食牙啦，攝晒咧，跟住你又冇理由咁喺度撩牙噶嘛，唉唔食啊係係係酸，即係食係，啲好輕強嗰啲蠔豉嗰啲，我咪食到咯。即係腍腍嗰啲。係啊，腍啤啤一咬就散晒嗰啲，咪食到咯。哦，都好嘅，起碼食到嘢先啦。其實都冇乜時間食啦。咁係咪你覺得都平咗啊？好，我嗰日見你着哇！嗰件衫，我係個個都話，哇！你瘦咗好多啊，你瘦咗好多啊咁樣。咁嗯，其實我藉住呢個機會，我真心真係靠呢個奶昔咧。即係我照食如常三餐，不過係食清咗啫，但係我都有食飯噶嘛。嗯，咁我都係咁我都有，我都樣，有，即係咁樣分享翻話我瘦咗嗰啲人咯。我真係肚腩都扁咗啊！我都係啊，好明顯噶，肚係好明顯噶，係直情即係個個都話哇你係啦，瘦咗好多啊，瘦咗好多咁樣。即係我係見唔見得平咗？哇，好 fit 啊有啊，翻條腰，我着到呢係啊，個全部貼身嘅衫啊，好開好 心 fit 啊！啊，好開心啊！嗯。好開心啊！我就覺得佢係明顯個人冇咁醉咯，我自己就冇咁腫，嗯，冇咁腫，同埋冇咁係滯啊，薄冇咁薄易咗啊！滯啊！係係啊係啊，啊係啊係啊。同埋個人係薄咗嘅，即係你話嗯瘦咗喺邊咧，我好難講俾人聽。但我係嗯覺得自己照鏡咧就係薄身咗，個背嗯脊都薄啲嘅。我係琴日嗯，翻教會咧，咁我着黑色衫，跟住話 Cherry 你真係瘦咗有啊，真係喎，你真係瘦咗咧，跟住我就真係開心啊！唔係講你笑。講完我就真係開心咯，跟住喺個過程裏邊我就覺得哇，係唔係辛苦嘅喎？我覺得係啊係啊係啊，冇嘢辛苦佢過，冇嘢辛苦過，我想講。乜都冇 Hi 做 Carol，過。Hi 係啊 Vivian，，Hello。哦 Hi Hello Angela 老師。Carol。跟住我哋而家講緊我哋而家個奶昔近況，係。咁咧我覺得係最開心係唔辛苦咯，嗯，即係你唔會覺得自己冇嘢食好痛苦嘅感覺。同埋我到呢一刻，我堅持唔做運動住，我我都好睇下嗰啦，個數字係
即係點佢個樣落？移動係啦，移動個速度係點樣？咁係咯。我諗住第二個月開始咧，我就加埋做運動，加上而家凍凍地唔做住啦。第二個月開始咧就做運動，睇下個進度係咪快好多咯。係啊，同埋咧，同埋係我覺得最搞笑咧，我係有一日咧，我已經係食咗早食飯啦，嗰日係早咗食飯，大概6點零，我已經食完個飯，去一個活動，活動完咗之後咧，翻完教會之後咧，跟住我老公就話佢未飽喎，唔飽喎，咁你食嘢啦，陪佢啦，我就食垃圾食物啦，我就喺度諗，唉，得唔得咧？得唔得咧？我真係，哇食，好我話你。罪疚感噶嘛？係啊，我跟住我問我老公你想食咩話？唉，食麥當勞啦！我麥當勞，我個腦裏邊係轉啦，麥當勞可以食咩？麥當勞可以食咩？跟住冇嘢啱噶喎，裏邊嘅嘢，最終嗯，佢係揀咗咩咧？最邪惡阿 Crystal 你記唔記得？薯條唔係啊，Just for you 咧係咪啊？Just 啊係 for you 嗰首咧，1蚊，你知唔知俾咩我啊？炸雞。恭喜你1蚊炸雞，唔係咩？係啊，唔係呢個咖啡啊，佢係25蚊2嚿炸雞加一杯飲嘢啊。哇文嘅話唔要啊，原價係50幾蚊噶，OK。係跟住我就話，唉，一次啫，咁耐食啦，咁樣食咗，食完我話，唉，聽日上磅一定死噶啦，一定死啦。唔係喎，冇喐過，輕咗，係我仲飲茄汁喎，我心諗飲埋茄汁仲唔死咁啲。偶然一次，我諗又冇咁大傷害性嘅。係，所以我而家覺得咧係開心嘅，即係個食嗰個方法啦，同埋誒，即係你唔會覺得好厭悶，同埋咧，即係喺個過程裏邊咧，你都會啊，同埋都會減低你嘅對於一啲甜品嘅喜好噶，我自己覺得啊，即係我自己嗯會有時咧放工啦，經過，好想食雞蛋仔。以前係嘅，好想啦，買格仔餅啦，好邪惡噶嘛呢啲，咁咧嗯不如買一嚿啦，等我老公放工食一食啦。但係咧，我發覺而家咧行過啦，但係咧裏邊嗰個意欲唔強嘅，嗯即係唔係好強話，即係你食甜品咧，你係會勁想，有時你個人好厭悶嘅時候咧，你好勁想食噶嘛。但係嗯咧，而家唔係咯，即係唔會話頭先陪我老公去買，佢話佢想買蛋糕食，跟住咧跟住我其實好膩啊個人，我一聽到自己唔啱食，已經話可唔可以唔好買呢樣？呢個係好肥嘅一樣嘢，我中間所以都食過一次椰絲奶油包，因為我老公但係唔買翻嚟驚啦，俾我食，食咗一個咯，中間食咗一個。我覺得 唔驚啦，你食咗咁 OK，多，我覺得 OK 嘅，即係內不時一轉，我覺得係可以接受，一路即係食都覺得好罪疚感噶，唉，冇理由我好驚我喺度食前功盡椰絲，廢啊！係啊，椰絲奶油包，即係又要追翻3日咁樣咧。喂，慧嗨，敏，大家慧敏。好，大家好。係啊，咁但係，唉，算啦，買到翻嚟冇理由唔食，食咗先啦，即係冇理由咁嘅，咁咪照係食啊，我咯。話我都幾中意食格仔餅噶。即係我係好耐唔係次次都要食，但係可能講緊半年食一個咁樣啦。即係我自己規嗯定自己就嗯唔係話哇經過嗰度一定要食啊咁樣，但係咧嗯有時唔知點解就係好想食一個好甜，仲要嗯，多奶油嗰只咧，令到人哋覺係得啊。甜到有少少想割喉嗰只咧。哇，我琴日有個人話，我從來啊，冇試過。喂咪，不如買個牛角酥啊！琴日我去咗啟德嗰邊蘇告行一行啊嘛，咁啊跟住食飯嘅，跟住咧我個阿金話要買，喂咪識唔識牛角酥？唔食。以前我都會，喂買嚟食啊，喂真係好想食喎，嗰啲幾好喎，真係喂食啊，真係幾好味嘅喎。而家係唔食咯，因為真係好肥啊，同埋好油噶牛角酥係。咁佢有我覺得冇買啊？係啊，我覺得食冇啊，佢都少問我食唔食，我話少。唔食，我話冇買咯。哦，誒，同埋兩個都唔都差唔多食好食啊，飯啦，兩個都唔唔係啊，好食啊。唔係同埋我話，同埋就嚟食飯，因為差唔多成5點幾咩啦，都食飯咯。係啊，好似老師話齋，都即係有啲意欲咧，都覺得其實都想食嘅，但係諗下，唔好啦，唔食啦，真係唔食啦咁樣咯。我而家係係啊。我而家都係可以望到，都唔係好有衝動嘅啫。
係唔知係咪我都覺得。腸嗰啲，我哋腸入邊想食甜嘢嗰啲菌死咗啊，所以唔係，變咗嗰佢係因為個係佢裏邊有啲成分令到我哋減低咗對嗰種食物嘅意欲嘅，係會不過有時嗯都想食啲甜嘢嘅，有時因為個來不個人咧試一次咯。係啦，即係唔係話見到蛋糕你好想買咁樣，其實而家啲蛋糕咧講真咧真係唔係平噶，好鬼貴噶一嚿蛋糕嗰啲，咁但係真係唔健康咯，所以都冇乜買嚟食，係啊冇咯，嗯，好你唔食少啊。開就唔會食噶啦。冇係啊，好似錯。琴日真係買個牛角酥，即係嗰啲牛角包，其實都唔平噶。你撩我，跟住我話唔食咯。唔食就啱噶啦，令到自己更健康。係啊，冇唔食錯，啦，因為嗰啲真係好唔健康，同埋係好油嘅牛角酥嗰啲咧，真係好嗯油嘅，所以都係唔食為妙。同埋覺得咁講真，嗰啲唔食又唔會冇咗忽肉嘅，係啊，嗯。所以都係唔食啦咁樣，好啊，都係健我哋一康啲咯。路分享緊嘅過程，一陣間都會有一啲有關於奶昔嘅嘢分享嘅。好，俾個掌聲自己，耶！我哋3月咧好快已經今日 last 啦，聽日又嗯，喂，聽日愚人節喎，唔好亂咁 send 嘢俾人哋。係喎，爭啲唔記得添。哎呀，聽日4月1號喎，咁咧好開心又進入咗一個新嘅月份啦。我哋 boom 一聲咧，好快啊！我覺得啲日子即係好快就轉入4月啦。咁啊，相信4月會係一個全新又係一個新嘅開始嘅月份啦。好，咁我哋嚟新嘅月份開始啦。我又想問下大家咧，喺過去嗰個嘅星期裏邊啦，你哋嘅有冇一啲銷售分享啊，或者係有關於臨拉市都有啲衝一衝線嘅感覺呢？咁啊想大家可以分享下俾我哋知道啦，就係我哋嘅攻略啦。咁我哋呢個時候梗係交俾大家嘅時候啦，同我哋分享下呢個營銷攻略嘅時間，有沒有？有冇啲已經鋪咗路，咦突然間出現咗有銷售嘅都可以分享下喎。我咪都係嗰啲疑難問題咯。又嚟疑難問題，好，我哋好啊，問下 Crystal 先。好啊 Crystal，Crystal，你，Crystal，Crystal，好你你好，嗎好係嗎，Crystal，？Crystal，我愛Crystal，我愛？Crystal，我愛你。你。你。嗰個疑難快啲嚟，快啲嚟。問題，嗰個疑難問題，我就係第一時，其實唔係第一時間，係收到之後，我完全諗唔到點樣答啦，所以我問咗 Cherry 老師咯，我淨 cap 圖，都費事解釋啦，我淨 cap 圖俾阿 Cherry 老師睇，唉，點答佢啊咁樣，即係譬如當一啲顧客可能用產品用到冇效果，或者用極佢都係話用完啦，毛孔冇細到啊咁樣。嗯咁如果平常嘅客人咧，我諗我會解釋俾佢聽啊，即係可能會增加多翻啲水分啦，問佢點樣用啊乜乜。但係因為呢個客人咧係慣常性咧，都係成日即係我講開嗰個朋友仔啊，嗯咁佢用完嗰個毛孔細緻精華，佢就話用完一支毛孔冇改變咁樣啦，類似咁樣。咁當然佢語氣未必係咁，因為佢打字嘅。咁嗰刻我真係個腦係一片空白，我真係唔識點樣答。咁所以咧，老師我就問老師求救啦。老師個答案好好嘅，其實咁我都頓時醒覺咧，就係老師嘅答案就係話誒問題都唔係短時間之內出嚟嘅，所以要俾翻少時間佢，即係要俾翻啲時間出嚟咁樣咯，去改善咯咁樣。咁我照咁打咗佢咧，佢俾翻個 emoji 嘅回應我。就係嗰個咧，好驚嚇，塊面藍藍地色個咁樣，俾翻呢個公仔我，我係唔知佢係咩意思啦咁樣，嗯咁我亦都冇問佢咩意思啦，咁跟住咧我都再加多少少字就係話係咯，俾多少少時間啦咁樣，跟住佢又係已讀不回我啦，嗯，緊要啦，就係佢俾多啲時間咯。係啊。咁係啦，就係咁樣咯。咁個奶昔咧，其實佢問咗我幾次嘅，咁後尾我順豐咗2包俾佢，咁佢食完就敏感，所以佢都唔啱啦。咁我幫佢唔到啦。係啊，如果唔係佢食到個奶粉嘅話咧，又可以減肥，又可以皮膚好啲。但係佢乜都唔食得，膠原蛋白又唔得，呢個又唔得咁。
冇辦法啦，係咁咯，幫佢唔到，佢自己決定啦呢樣嘢。冇錯。所以遇着呢啲咁嘅客人咧，又係即係要多謝老師啦，常伴我左右，為我解疑難。另外咧，我都唔知大家喺銷售個奶昔嘅時候有冇遇過，即係好似我而家嗰個感覺咧，就係以往咧膠原蛋白肽咧，我唔知係咪因為膠原蛋白係點講啊，普遍啲定係點樣啦，好多人都想要啦。咁嗯但係呢個叫營養奶昔或者一般人當減肥奶昔咁樣諗咧，當嗯我去分享嘅時候咧，好多時啲人咧都係可能誤解佢係代餐，佢變咗咧一嗯聽完之後，哇！譬如話，哇！你瘦咗好多，Crystal，我話係啊，我呢期都特登食緊個營養奶咧，加埋我平時食嘢咧，去即係諗住清減啲咯，咁樣。我已經唔講減肥兩個字，但係嗯啲人咧聽完話嚇係咩飲咩奶昔啊咁樣，咁我略略講咗點咁啦，好簡單咁樣講啦，費事咁長氣。咁但係 end up 咧，佢哋聽完都話，哦，即係好似冇乜後續咁樣啊，即係嗯冇乜一個衍生或者延續嘅話題講落去咁樣。咁我又唔想好似扯住佢哋係咁講咁樣，咁所以我又冇延續落去咁樣咯。我唔知大家有冇遇到呢啲，即係分享呢個產品嗰陣時有冇遇到啲問題啦咁樣，我嗯，就係咁樣咯，就係咁好。咯。其他人啊有冇啊？有冇遇見呢個問題啊？當一講到即係話吓你咁瘦咗喎，靚咗喎，但係一講我飲緊個奶昔啊，咁樣就停咗啦。即係其實唔係冇效果啊，有效果俾你睇啊，係咪先？嗯即係示範咗，嗯咁但係冇興趣，點解咧？嗯，咁咯。有冇人遇見呢啲人嘅問題咧？或者未遇見，或者係你嘅人又會點樣答你咧？講到呢樣嘢，有冇噶？有冇分享過先？第一開始飲，你今日飲咗未先？可能大家想飲到自己有效果先。可能係可能有啲顧問係有咁樣，係咪有咁嘅諗法？大家好安靜啊！瞓醒未啊？喂，喂，Crystal 係老師嘛？Hi 你邊 Stella，啊？阿 Stella 係你有冇熱？冇啊，我覺得人哋一講，聽到好似同你啱啱同你講係一樣啦，即係講吓代餐嚟嘅喎，即係俾人哋嘅第一時間就話代餐嚟嘅。嗯咁其實我都解釋話，呢個唔係代餐，係營養餐，叫好有嗯營養。話俾你聽，我哋有17種嘅營養素喺度嘅。嗯係，嗯，咁係上一次我哋咪聽嗰個老師聽台灣嗰個營養師首席嘅嗰個營養師，係啦，即係嗰個營養師講咗，佢話呢個係屬於一個飯嚟嘅，等於你可以慢慢食嘅，即係飽肚嘅咁樣，係嗯當一個飯咁樣食咯，係啦。嗯，咁我係即係營養素嚟嘅，唔係話真係代餐，唔係話真係食咗呢個代餐，而係唔需要食嘢嘅，即係咁樣嗯，咯。咁我都話俾你係，聽，減肥其實減肥都係當代餐之後唔可以食嘢啫嘛。但係我哋呢個餐係食咗呢個奶昔係可以繼續食下邊啲嘢，只不過係程序要啱啫嘛，就係咁。嗯係啦，嗯咁我覺得咁樣解釋，跟住亦都有俾人哋試用咯。咁啊試食嗰啲人就覺得嗰啲味，即係有啲可能有啲人未必會接受嗰啲味，淡淡地冇乜味咁。係咁啊，咁你即係想朱古力奶啲咁甜咁好有意啊？個人嘅口味咯，係啊，嗯，我都要遇到咁樣嘅問題嘅。有呢個問題係咪啊？係啦，嗯係啦，係啦，係，即係一聽到就係啦，係代餐嚟，即係佢都覺得市面好多代餐，啲安利啊呢啲都係代餐，啲蛋白粉其實我話咁我都係營養素嚟，咁啊但係我哋個係啦，我哋嘅產品就係真係有3隻咁好個油脂喺度，咁嗯，講當然我哋咁講，咁係咯，我都堅信我哋嘅產品都冇你係好。講得咁多，因為啲人都唔想聽已經。我冇嗯，機會講到三隻油啊，已經，我佢哋冇機會轉話題就講三由佢，隻油啦，已經算啦咁好有好樣咯。有好有一個油算咗，脂啊，嗯。已經算咗啦。有個同事淨話吓，好麻煩噶喎，要食飲完要洗噶喎，咁都洗，我真係，洗個杯啊，意思係啊，係啊，佢話飲哦完好，OK，麻煩要洗喎。
我真係 係，我覺得要沖 O 又成好嘴麻煩。係係係。O 嘴，我話我幫你洗咯，我帶埋翻嚟熬俾你飲咯，好冇咁樣？即係洗要幾麻煩啊笑嚇！唉，咗。開多係個鐘頭係係。問好算啦咁樣，嗯，其真係他人有痛苦。冇啊？有冇試過同人分享遇見困難啊？暫時喂，咁上啦，聽忙，電話。嗱落雨收衫咁啊！你好似我自己就如果啲人話我瘦咗，話係啊，我最近呢，有冇聽過低 GI 嘅飲食方法啊？我會先由呢個位開始咯，嗯講一個佢哋好少聽嘅名詞先。嗯係啊，我用緊一個低 GI 嘅飲食方法，咁啲人咩嚟㗎咁樣？咪令你嘅血糖平穩嘅方法去飲。咁先至有繼續有偈傾。我唔一嚟就講減肥奶昔咯，即係好多嗯人即係都會有一個咁嘅吓，又係嗰啲奶咯，又係嗰啲代餐咯。我自己就會用呢個方法開波先，因為事實嗯上我哋都係賣點係真係低 GI 噶嘛。嗯低 GI 呢一個方向噶嘛，咁我就會先用呢一個入題先，即係話，咦你靚咗啊，真係，我話真係噶，哎呀真係有效喎，咁樣，咁佢話咩有效啊咁樣，咁我咪話係啊，我最近用緊一個低 GI 嘅新嘅飲食方式咧，幫自己咧去增加我嘅營養啦，第一我身體更加有營養啦，同埋更加健康啦，咁有咗健康又有低糖嘅方向咧。咁我個身體就開始減到我嘅體脂啦，我嘅健康就開始嚟咯。你有冇嗯聽過係咩咧？咁我就慢慢再講。咁我就算解釋嗰個奶昔咧，我都唔會講佢係一個減肥奶昔咯。我係講嗯，係啊，係啊，佢係一個低 GI 嘅食品嚟㗎。嗯你要洗咗人哋嗰啲咧，洗下腦。即係洗一嗯，陣間，我都會再講多少少呢方面嘅嘢嘅，係啦，好，係啦。OK，好，大家都分享咗啲啦。好，我呢個時候咧就交俾撈老師啦，因為咧4月大家一睇，哇，好開心啊！我哋嘅新優惠好直多好多頭啦正嘢，咁我哋歡翻阿撈老師啦，好唔好嚟咯喎？阿撈阿撈，阿撈你好棒！你好吧，阿撈阿阿撈撈，我 Hello，愛我愛你。你。我愛你們啊！4月復活節係咪好開心呢？公司又誒，出新產品啦！嗱，其實咧，逢係四月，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得到啊？逢四月咧，其實一定咧會講防曬，一定咧會講即係美白產品，因為咧依個時候依個 timing 係最 perfect 嘅，所以今日老師就要同大家分享啦，4月嘅 promotion 啦。係啦，我哋4月嘅新優惠係啲乜嘢咧？麻煩阿 Cherry 老師幫我褪下一張。咁其實咧，你聽會咗機，見到咧，佢等等下。今次咧嗰個 Apos 咧，去頭一個版面都已經係講係防曬噶啦，所以咧你見到我哋咧，噔噔噔噔出咗支新嘅防曬，身體嘅防曬係50度，連埋咧我哋嗰一支咧叫做防曬曬後凝露啦。咁你會見到咧，佢係咧同一個 packing 出嚟嘅。咁當然啦，佢亦都會配套埋我哋原本嗰支30度嘅面嘅防曬啦。咁呢一支咧係專針對咧係搽身啦，係有50度啦，同埋佢係 creamy 狀。記住喎，逢係 creamy 狀咧，係會令到我哋嘅皮膚咧，除咗有滋潤度咧，亦都會令到我哋嘅防曬嘅貼服度更加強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嘅零售價係咪好抵啊？係298蚊啫！哇，我簡直覺得係好開心啊！係200幾蚊有咁大支，你見唔見到嗰個 model 揸住啊？係成隻手板咁大支，大過隻手板啊！所以咧夠你搽呢一季噶啦。咁然後咧，佢就另外出咗一支新嘅曬後凝露啦。咁呢一支咧都係同以前嘅價錢一樣，都係288蚊嘅。咁其實咧佢嘅搽出嚟嘅感覺啦、冰涼啦，同埋孤單鎮靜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而且咧，我唔知大家平時有冇兩支一齊用啦。正常嚟講就係搽完支曬後凝露，然後先至搽支防曬嘅。因為你去曬嘅時候咧，佢都會幫你即時做到 cool down 同埋散熱嘅。所以咧，佢係咁樣一齊咁樣推出啦。咁所以記得買支嚟試下啦。因為咧，琴日去教班啦，已經有人話幾時去游水咧，幾時去曬太陽咧。咁我話得去游水曬太陽之前，記得一定要買一支防曬先。係啦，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容易曬傷噶啦。
好，咁到下一個，係啊，咁啊到我哋下一個 promotion 咧，就係咧，膠膠啦，係啊，就係我哋最中意係 Crystal 最中意，亦都係銷售得最好嘅膠膠啦。咁其實我都覺得膠膠係真係好好啦，已經飲到一個咧係已經係愛上咗，同埋覺得好似係不可缺少嘅一樣嘢啦。因為咧，有人話我喎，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啦嚇。我個胸咧真係冇揼喎，仲咧好豐滿挺翻起喎，因為有彈性蛋白啦。咁日一包膠膠咧，想鬆都難啊，應該咁講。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佢係差唔多係1388蚊啦，就有3盒咁多，就可以飲到3個月啦。咁而且咧，亦都係咧幫助到我哋皮膚年輕啦，幫助我哋嘅肌膚啊、肌肉組譬如好似嗰啲膠原蛋白啊、嗰啲關節啊嗰啲位置啊、眼嗰啲嗰啲黏性啊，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嗰個提升度係更加好嘅。咁所以記得咯喎，呢一個好到下一個。咁然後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哋嚟緊咧就會咧夏天咧，點解佢會推出微晶咧？因為咧通常呢啲時候咧就一定會做磨砂啦，咁而且亦都係做咗一個優惠套裝啦，係微晶加細緻毛孔精華啦，咁所以咧佢係一個 set 裝嚟嘅，係688蚊啫。咁通常咧我哋以前都係用一個套裝嚟去買嘅。咁因為咧做完磨砂咧係要做翻一個修補嘅，而嗰個細緻毛孔精華咧係專係幫我哋皮膚咧去完個質層之後咧就幫你做一個修細毛孔嘅功效啦，亦都會令到你嘅皮膚咧更加提亮啦，因為搽咗出嚟咧係會有珍珠嘅形式㗎。咁另外啦，咁佢亦都會因為夏天啊嘛，果酸嘛，雙效果酸配我哋嘅保濕。透明質酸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皮膚咧，可以做到底層，可以做到抗黑色素啦，可以令到我哋嘅毛孔收細啦，亦都可以做到面層嘅保濕啦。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出呢個 set 裝咧都係好配合而家夏天呢個形式嘅喎。咁噔噔噔噔就。最中意嘅 Ufinity 嘅眼霜同埋維他命 C 啦，咁佢點解要咁樣配套咧？係因為咧，你搽得隻眼咁靚，你嘅皮膚就一定要用維 C 去幫你做翻一個完全更新啦。而且咧，維他命 C 咧，佢係可以早晚都搽得啦。第二咧，佢除咗可以有維他命 C 嘅抗色斑啦。色素啦，甚至係可以補充翻維他命 E 啦，即係同步咧，你搽嘅時候就可以令到你嘅皮膚有保濕嘅功效啦。咁而 gel mask 同埋我哋嗰個油膚水咧，點解會咁樣配套咧？係因為咧好多時我哋之前咧做一個保濕嘅功效咧，我哋會配埋油膚水一齊去做 paper mask 做嘅，咁就好似人哋咧平時咧可以做一個收緊嘅肌膚之餘咧，亦都可以做到一個雙重嘅功效嘅保濕啦。所以你見到咧，佢 match 都係時光精靈系列啦，咁亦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皮膚可以做到收緊同埋提亮保濕噶啦。因為咧一到夏天咧，你一俾太陽曬咧，你啲皮膚咧就會好容易咧會曬傷啦，好容易咧就會令到你嘅皮膚缺水嘅。所以咧佢咁樣配套咧，係令到你嘅皮膚可以做到一個預防嘅功效。咁另外啦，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男士啦，因為咧其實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買男士洗面啦，好多時咧我係有一兩個啦，男士咧係長期幫我買呢一支嘅洗面嘅，我都有俾佢試過其他嘅喎，但係佢都覺得呢支係非常之好用嘅，因為點解咧？佢係比較味道係貨男士嘅感覺啦，第一，第二咧佢係洗得比較乾淨，乾淨得嚟咧係令到佢哋嘅皮膚咧係可以清洗到毛囊裡面嗰啲油脂啊，咁而且咧佢嗰個感覺咧係好 man 騰嘅感覺啦，所以佢就會比較好用啦。咁其實我好多時我啲客都係單買嘅，但係而家咧佢係買兩支啊，原本買一支係200幾蚊噶嘛，而家係買兩支380蚊咯，好抵啊！同埋咧，通常咧夏天咧男士會用得快啲嘅，因為咧佢哋咧比較出汗得犀利啊。咁用呢一個套裝咧就可以俾到佢哋咧
嘅時候可以好用啊，因為價錢低啊嘛，係咪？咁另外咯喎，咁你會見到我哋公司咧就會推出呢一個嘅係平時嗰個黑珍珠嘅精華啦，再加UVG 嘅精華保濕露啦，嗰、個爽膚水啦。咁而且咧呢個時候咧，你唔係咧曬完之後皮膚黑咗或者色斑現咗，你先至會用過，唔係嘅喎。其實咧，佢呢一套咧係幫助到我哋嘅皮膚咧，可以做到一個預防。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用開亮彩系列咧，其實佢嘅質感係非常之水分滲透㗎，令到你嘅皮膚咧係會感覺到好舒服啦。同埋喺啲味咧，我就好中意搽佢嗰支精華嘅，同埋用佢嗰支精華水嘅，因為我覺得佢陣味咧好舒服啊。而且咧，嗰支精華水裡面咧係有酵素，可以幫助到你嘅皮膚咧，可以咧慢慢幫你咧軟化你嘅皮膚，等你嘅皮膚咧唔好咁容易沉澱啦、老化啦，甚至係色素咧積聚啦，係可以幫助到你嘅皮膚可以淡化到色素嘅。而去另外嗰個亮彩面膜咧，就係有每一包都有精華嘅成分啊，係差唔多係一支咁多啊。所以咧，平時如果敷咧，佢就好方便啦，又可以帶去旅行用啦，又可以咧令到你嘅皮膚咧可以即時做到一個好光亮亮彩，好似黑珍珠咁靚嘅肌膚啦。咁另外咧，咁你就會見到咧，我哋嚟緊新推出呢一支叫做乜嘢啊？叫做咧撫平霜啦，係啦，密集撫平精華。咁好其實咧文先啊，係啦，佢係一支咧係精華形式嘅撫平霜嚟嘅。咁佢係乳液狀啦。咁搽上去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咧做到咩咧？臨床實驗做咗噶啦，已經話咧係可以做到76%咧，係可以令至到你個皮膚咧抗皺嘅功效嘅。咁佢係專係針對係搽紋理嘅，無論你眼紋啦、額頭紋啦、虎紋啦、木偶紋啦，都可以搽得嘅。而且咧，佢係一啲都唔立嘅，搽咗落去咧，佢嘅滲透性好強嘅。咁你配合醫美嘅精華用就最好啦。咁咧，咁啊當然啦，我哋 Angela 老師之前已經用咗啦。咁其實咧，配合六勝肽用咧係最 perfect 嘅，因為佢哋都係針對性去做紋理啊嘛。咁所以如果譬如你係覺得啊，我好平時我覺得啲皺紋好犀利喎，咁你就配合六勝肽搽完之後，然後先再用呢一支密集撫平精華咧，咁佢就可以幫你修復得到啦。然後先再搽面霜嘅，咁佢係搽喺啱啱係喺安瓶精華之後，亦都係搽喺面霜之前嘅。咁所以大家記得用喎。咁如果咧你係屬於係紅外套嘅即級咧，你就可以優先今個月有得俾你買啦。咁所以大家記唔記得個價錢係幾錢啊？係398蚊啊，好抵啊！平時我用開 Plus 嗰支咧係要528蚊啊，而家已經係平咗差唔多係百幾200蚊啦，所以大家記得要試下啦。眼用得冇錯，眼用得啦，額頭紋用得啦，虎紋啊或者係木偶紋都用得嘅，成隻眼都可以搽嘅，全個面都可以用嘅。係啦，咁所以大家記得試下咯喎，我聽日就會訂完用咗就會話俾大家聽有幾好用啦。好，咁我分享到呢度為止啦。好啊，唔該晒撈老師啊！我一講呢個咧新嘅虎紋精華咧，我要講少少，因為咧有一次我唔記得咗，我哋一班老師咧喺度閒談嘅時候咧，我好似唔知叫老師話 Angela 老師話出咗呢支啦，咁啊跟住佢就勁搽啦，咁你知啊老師咧又即係乜都搽噶嘛，佢淨係咧用呢支全面搽喎，當面霜喎，第一勁啦係咪？全面搽當面霜，OK？咁都唔奇，我都唔覺得奇怪。係啦，唔知我叫佢話，喂，你是但咧，我哋好似叫試一樣嘢嘅，你是但揾條紋試下。佢話，哎呦，我揾唔到一條紋喎，我心諗頂，有冇搞錯？佢話俾我聽，我揾唔到一條紋啊，喺我塊面度，唔係嘛？有冇咁堅啊？真係，跟住講完咗之後，搞到我哋咧勁想試咯，你明唔明啊？冇紋，唔係嘛？係揾唔到，跟住又真係揾唔到啊！咁樣咧。咁我就覺得唔得啊，即係咧難得我喺度期待緊啊，公司出呢一支新嘅虎紋精華，我覺得哇
點都要冇咗啲眼紋啦，呢條虎紋啦，額頭紋啦，呢啲唔可以俾人哋去出賣我哋嘅年齡噶嘛。咁所以咧，哇，無論如何，第一時間聽日第一時間訂貨，係啦，因為今次咧紅外套咧即刻以上可以預購，哇，好開心，我可以訂5支啊，勁係開心，啊，啊，可以訂眼紋五支啊，眼紋真係得嘅，好犀利。眼紋真係得，眼紋真係得。但係一係嘛係記嘛？住個效你係咪咁果樣講過先？係個你係咪咁效果咧，樣講過？個效果係咧一定要搽1個月。嗱，聽住啦，一嗯，記住，個月啊。一定要搽，因為我搽咗4、5個月到噶啦，一定要搽嗯到1個月，仲要日日搽，早晚都搽，化妝之前都搽，真係得嘅。眼紋嗯，係得嘅，頸紋係得嘅。我而家直情係全面夜晚當面霜搽，面霜都唔搽佢，好變態，好變態，毒性肽3、4、5、6、7滴，跟住就全面搽面霜瞓覺，好佢誇張人啊，啊！面霜都唔搽，面霜都唔搽，咁你知我呢度幾乾噶啦。係咯，夠唔夠滋潤啊？咁就樣。係想知佢夠唔夠滋潤，所以我就係哦咁測試，哦，但係冇嘅，起身好好啊，同埋咧，我特登咧喺度屋企咧擠爆額頭啊，擠爆嘢啊，咁樣咧，乜嘢都擠爆佢啊，咁樣咧，跟住咧就搽落去咧，咁你先至睇個傷口快唔快，好快一晚修補晒，完全冇嘢，求其乜嘢擠我覺得好爆佢勁咪啊！佢修復修得好好啊，應該。喂，你揾個手指骨試下啦，一下呢度有紋啩，嗯嗯嗯，好似係關我下一步錯就我嚟搽手做 hand cream 噶啦，試下。手指。，Crystal 你冇乜點睇啊？老師對手佢係又白又我知啊，滑，以前整 gel 甲，我仲係記喺我個腦度啊。以前係啊，好白滑嘅老師隻手。一支搽都幾耐啊第一支搽咗幾？M 精華耐咧？其實我真係成個月都用佢噶，我而家就用第二支啫嘛。哇4個月先用第二支啊，咁都好抵其實就喎。唔係好多噶咋，但係而家我仲要15個 ml 喎。係啊，但係咧我呢排呢期咧開始狂用支大劈出嚟當面霜用，又睇下試嗯下佢點。嗯，我驚我哋用完咗太後生，唔知點算。基本上1個月咁啦，一支當佢用。係啦，當1個月一支咯，但係好嘅，支嘢真係好嘅。但係咪用嗯，好少份量就得㗎啦？我諗香港都冇咁乾，即係冇所謂啦。應該嗯香港當濕面霜用，因啦。為因為佢入邊係全部花嘅精華嚟嘅。嗯，全部都係純花嘅精華嚟嘅，所以你一擠出嚟先發覺，哇！即係佢係好淡嘅花香味，但係你一聞就知道全部都花嚟嘅。好嗯，正啊！係啊，聽日即刻訂。係啊，呢支係啊，呢支好聽日要即刻訂啊！真係唔得掂，係啊，我真係覺得第一時間你可以訂到5支啊訂，Crystal，爆5支佢先，係冇錯。真係訂晒5支啊！係咪敏預埋你啊？嗯訂爆5支佢嚟用啊！真係好，我覺得係咯，呢個新產品我其實期待嘅，因為始終咧 Lab 系列嘅嘢咧，我都覺得好有信心嘅。同埋好有滲透性啊，效果好好啊。嗯，醫美嘅產品都係我覺得好好嘅，Mary Kay 做得太好啦！咁啊，期待咧，大家可以同埋咧，嗱，大家聽完啦，一路頭先咧講，我哋開始咧遲入嚟嘅顧問咧，我哋一路講話，哎呀，飲奶昔啊，好似唔知係咪有啲要食咗一輪之後咧，有啲效果俾人睇下啦，瘦咗身啦，嗱，Crystal 好明顯啦，係咪啊？真人示範咧 fit 晒啦，腰型出晒嚟啦。係啦，體重又輕咗啦。咁我自己咧就你都知啦，我又未必即刻可以暴露我嘅體重啊、身形腰圍噶嘛，好驚喎呢樣嘢係咪？但我自己知嘅咁樣。不過咧，我自己咧反而咧會用另一個角度咧去即係去顯示我呢個飲奶昔嘅嗰個見證啦。咁因為最近咧我咪整親條腰啦，咁整親條腰咧。一定會有發炎啦，身體係咪？咁啊我就懷疑啦，因為身體裏邊有炎症啦，咁有炎症咧，因此而咧影響緊我嘅血壓啦。因為我從來咧好少血壓高到咁嘅地步嘅。咁我俾大家睇下先。咁咧嗱，月頭咧我啱啱即係發現咗我腰間盤突出咗，哇嚇死啦！你睇下先，我心跳係72。下壓92啊，我想講，跟住上壓155，呢個度數咧，我係唔可以咧針灸噶，我去
即係針灸嘅時候，個姑娘話：你好緊張啊！你一下壓92喎，係唔針得㗎喎，你坐下先啦，坐下都係跌少少。我想講，咁我就好擔心啦，死啦！我係咪要食藥啦？開始好啦，跟住咧去到我就開始月頭已經開始即係好乖，開始飲緊呢一個奶奶啦，係咪呢個奶昔啦？咁啊飲下飲下咧，喺到月中嘅時候咧，誒好似有啲好轉啦。我嘅下壓咧開始去翻88咯喎，上壓就146，安心啲啦。我老公就話啱噶啦，有翻咁上下年紀咧，140幾都係正常。我心諗唔係嘛，我平時量都係130零、120幾嘅啫嘛，邊有咁高啊？哇，好感恩啦！我去到月尾嘅時候咧，誒，我嘅再度翻我29號去量呢個血壓嘅時候，你見到我心跳係快咗嘅76，但係下壓已經去到83，上壓已經去翻一個好比較對於我嚟講好理想，比較理想啦，131啦。即係喺一個月唔夠嘅時間咧，你會見到我其實咧，我試呢一個奶昔咧，其實我就冇食乜其他 supplement 住噶啦，因為咧，我想淨係飲下奶昔，讓睇下佢對我嘅身體狀況有冇任何嘅改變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咧，我想記錄落嚟，所以我鼓勵大家咧，嗱，你唔一定去記錄體重嘅，我都想大家試下。去多向度去記錄呢個奶昔喺你身體出現嘅變化。嗱，我而家咧，其實之前我有叫 Stella 都開始，因為 Stella 同我咧係極度嘅兩極嚟嘅。點解咧？佢係極度低血壓嘅人，佢係屬於低血壓嘅人。咁低血壓嘅人咧，我又想睇下，誒佢食呢個奶昔能唔能夠幫到佢調整佢嘅血壓正常咧？嗱，大家又可以好簡單，唔使多㗎，即係你唔係日日。唔使日日量住個血壓嘅，即係 around 一個月可能量月頭、月中、月尾，好似我咁咯，3張相咯，量一量個距離，究竟你有冇變化啦？係咩原因啦？即係呢一樣嘢咧，都講緊咧。令到我去諗翻咧，就係其實喺呢一個奶昔裏邊有啲成分原來係幫助我哋血管，幫助我哋咧可以成個人咧從呢一個可能你嘅血管收窄啊，或者你嗰個情緒啊，記唔記得有一次我哋講一個成分，我估大家唔記得咗㗎啦，係嗰3隻靚油啊，嗰3隻靚油裏邊咧有一隻咧係令到我哋嘅情緒係平穩㗎。係啦，嗰啲情緒病啊、抑鬱病嘅人咧都可以食㗎。咁咧令到佢咧嗰個情緒平穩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原來我哋個血壓都有幫助。所以我鼓勵大家嗱，試下你有血壓計喺屋企嘅，即係美容顧問咧，你去試下幫自己做一個咁嘅對比，咁又可以多向度㗎。即係 Crystal 話，唉，我唔知點樣同人分享啊。係嘅，有時我哋真係唔知嘅。不過咧，記錄咗先，記錄咗，可能有啲人咧喺講嘅過程裏邊，佢提到佢身體狀況，我哋就可以講下啦呢一樣嘢。咁啊，不妨去多少少咧一啲向度俾大家知道，哇！原來我哋呢隻咧奶昔咧，佢真係一個咧可以幫我哋咧調整我哋成個人嘅健康。我想講係健康，更加年青，讓你更年青係好重要㗎啦。咁啊，頭先咧，唔係，如果你今朝有睇我嗰個即係我哋團會啦，我平時都會講啊，今日會講啲乜嘢咧？嗱，我哋咧講咗一個題目比較特別嘅，呢個叫拉拉尖子華術訓練班，我哋係啦。咩叫尖子啊？大家知唔知先？開個咪先，大家開個咪，我要大家開咪嘅。今次我哋呢個訓練班係知唔知係咩啊？尖子即係嗰啲好優秀嗰啲人咯。冇錯。你知唔知大家喺 SPK，你哋都係一班尖子嚟㗎，因為你有班尖子嘅老師，自然就係尖子嘅顧問。Yes，係咪？所以咧，係啦，咁咧，所以我哋嘅訓練班咧係專訓練尖子㗎。咁我今日咧就會咧將一啲咧喺我哋產品上面啦，可能遇到一啲話術，去幫助大家咧點樣去刺激人哋啊，刺激人哋銷售，唔係淨係咧即係需求。我哋先講需求先，即係唔好講銷售住，我哋去刺激到督正佢嘅穴位，你先有偈傾。如果唔係咧，你冇偈傾啊！好多時咧，好似頭先阿 Crystal 話，唉，我一開波
就話俾人聽，人哋話哇 Crystal 你瘦咗，我就話你搞咩嚟？佢就話我飲緊隻奶昔咯，佢都唔講減肥住噶啦，奶昔咯。營養奶昔。係營養奶昔咯，咁樣，咁跟住咧就停咗啦。哦，嗰啲啊，咁跟住冇計傾啦，啊冇得再講落去，問都唔想問添。冇錯啦，其實咧你諗下喎，嗱呢度咧有一啲位我哋可以試下同即係對方講下都可以嘅。嗱，例如咧，其實咧一講到女人啊，女人靚咧，其實就唔好講肥住啦，唔好話。講健康態，即係哇咩咩血壓高啊，咩3脂咩三高啊嗰啲，其實都唔係咁重要㗎。有啲女性咧好簡單嘅咋，好簡單嘅咋，就係咧夏天嚟啦，春天嚟咗啦。咁咧其實如果我輕翻1、2磅，我着件衫就靚晒啦。你覺唔覺？可能有啲人就係為咗少少肥啲咁多，或者咧。唉，我嚟緊下個星期，我有個晚宴啊！我咧要咧着條好靚嘅裙，但係都着唔落，OK，爭啲啲，爭啲啲。咁咧，如果我瘦翻少少咧，我就好靚噶啦。其實女人可能就係為咗個1、2磅去同你買2盒奶昔噶咋，就係咁簡單嘅咋。就係春天嚟啦，着衫咧就係咧。瘦少少，我條腰出翻嚟，扣到，OK，搞掂。咁咧，其實佢就已經係咪真係得㗎？係啊，我話俾你聽啦，你乖乖地飲咧，其實你即刻可以瘦1、2磅，即刻着得靚條裙，哇，開心死咗，就即刻會同你買㗎啦。另外咧就係咧皮膚啦。可能有啲人咧成日長期生瘡啦、毛孔大啦、面色好黃啦、好暗啞啦，唉，搞極咧塊面又係咁出油啦，又唔上妝啦。嗱，女人好簡單，皮膚靚，皮膚靚咧佢就最開心，係咪？咁所以咧，嗱有一句説話好重要嘅就係咧，養人如養花。大家記住呢句説話，養人你講緊啦，養花，你諗下種花，如果朵花謝晒皮嘅時候，你會點啊？你唔會走去攞啲顏色咧，即係油下佢噶嘛？你一定第一時間係做咩咧？淋水，跟住咧就要落啲施下肥，嗰朵花先會靚噶嘛。同樣啦，我哋呢個奶昔就係幫你咧淋下水啊，施下肥啊，幫你提供營養。好啦，嗱，嗰個刺激話術咧，大家睇下咯。春天嚟啦，着衫要好睇，少少嘅啫，少少嘅啫。第二就係養人如養花，係啦，裏外都要咁靚啦。我想大家試下開下個咪，我哋咧嚟啦，尖子訓練班嚟，我哋嚟講下，開下聲先。春天快嚟啦，着衫要好睇少少，大家一齊講下先，嚟，開個咪講下。1、2、3，嚟講，快嚟啦，着衫快嚟啦，好睇真要好睇少少。好嘢，俾個掌聲各位尖子同學，非常好。我哋嚟練第二句，1、2、3，養人養人如花，養花，女愛都女愛都要靚。唉，俾個掌聲各位同學，好叻，好叻，冇錯啦。嗱，記住啦。當我哋去同人哋分享嘅時候，就係咯，好簡單㗎咋。我哋瘦少少件衫就靚咗㗎啦，着衫。跟住咧，有時養人即係好似種花一樣啦，朵花就日施下肥就得㗎啦。咁呢個都係咧，幫你咧去諗起點樣去刺激下人哋。誒係咯，我瘦啲就好啦，或者係有啲皮膚靚啲就得㗎啦。咁你都要俾啲營養佢喎，可能你皮膚營養唔夠。咁呢啲就係開始你嘅話術刺激到人啦。係啦，咁咧另外咧，我哋都可能咧有好多人話，唉，奶昔，你一講奶昔，市場好多啦，我聽咗好多啦，我亦都試過好多，跟住咧都係嗰啲咯，飲咗就係代餐啦。嗱，記住 Mary Kay 呢一個奶昔好簡單，一個字飯，2個字食物。3個字就係我哋嘅營養餐嚟咯喎，我哋睇下先。飯
點解我哋叫做飯咧？我哋嘅呢個奶昔咧，其實咧佢係代表一碗飯，係一碗飯。同埋咧，嗱，大家又要記住啦，你飲嘅時候咧，你開咗一杯奶昔咧，飯係點噶？我想問下大家，開個咪嚟講下先。飯你食飯點噶？慢慢食，慢慢食，會唔會一傾下啲餸咁樣。嘢就食晒碗飯先噶？我想問，唔會咯。唔會，會食下我會，飯吓？邊我會咯。個會啊？我啊，慧敏啊，你會食晒碗白飯先嘅？白飯啊，唔係佢夾埋餸食嘅。係咯，係咯，嚇死真係。嚇死！你話咩以為白飯？哇，飯對我嚟講真係好緊要噶。你無啦啦食晒碗白飯咁樣咧，淨係喪扒白飯唔食餸嘅，哦，咁啊，唔係，係啦。咁即係代表咩咧？嗱，呢杯裏邊咧奶昔，咁即係話呢杯奶昔咧，你唔係飲品嚟噶，我哋唔係飲品嚟噶，佢係一碗飯。飯係點食噶？飯係飲一啖，食一啖菜，係咪？係嘛？你會夾一嚿條菜，夾一嚿魚，夾一嚿肉，咁樣食呢碗飯噶嘛？咁所以跟係啊，住係啦，咁所以咧呢杯奶昔咧，你想產生一個好嘅效果，佢係一碗飯，所以係咧同你嗰個飯餐係同步食，就唔係咧我咕，當佢一杯飲品珍珠奶茶咁飲晒佢就錯啦。我一陣間會再講下點樣食得好。點樣可以咧瘦到身？就係因為你冇當佢係一碗飯。咁另外一個食物係咩咧？就係佢本身就係一個低 GI 嘅食品啊嘛。佢本身係一個低 GI 嘅食物，所以佢係一個食物，唔係一杯飲品。同埋佢本身係好夠營養，有17種營養，所以佢亦都係一個營養餐。咁當你喺個概念裏邊咧，就唔同咯喎。所以呢個過程佢係一個營養餐嘅時候，會唔會淨係俾一啲淨係想瘦身嘅人飲咧？一定唔係咯。嗱，阿 Stella 啊嗰啲啊，瘦到一條藤咁咧，佢都係飲噶，因為佢係需要營養。因為有時咧，有啲人咧以為咧，好多時一嚟就話減肥，唔係，大家要將呢一個奶昔咧撇啊，除咗減肥先，唔好第好甜噶，一時間去講減肥。甜我就唔好食咯。No，唔係減肥，佢係一個咧營養餐，亦都係咧俾唔好我哋咯，充足嘅營養，我諗住想令到我哋試下啫。身體有足夠嘅營養。OK，所以大家我哋嚟咯喎，嚟尖子同學們，我哋第一個字係咩啊？嚟，飯飯，飯耶，兩個字，食物食係啦，三個字，營養餐，冇錯，耶，各位佢個甜，喂，好睇住乖，坐喺度。咦，非尋日常乖，非常乖。係啦，咁你三我哋記住幾啊，梗係甜到漏啦，唔好愛啦。陳慧敏3米啊，開咗個咪啊你，我話唔有像啊。啲唔係啊，對唔甜住到漏，甜到漏，OK，係啦。嗱，咁我哋要記住，真係呢一個奶昔咧，我哋要知道咧，其實佢本身咧，我哋係代替咗飯先。第一件事，有好多人因為食飯而肥噶，所以咧佢本身就係一碗飯啦。咁你就知道原來奶昔唔需要喺食飯前飲噶。係同我哋同步食嘢嘅時候同步飲，呢個先係一個正確嘅方向。如果唔係，有啲人咧會話俾你聽，我越食越飲越肥啊！奶昔，誒，你飲錯咗，冇可能。奶昔唔會飲肥人，原因佢只係一個蘋果嘅卡路里。你食一個蘋果會唔會令你肥啊？冇可能噶嘛。所以你要知，原來佢係咧代替咗碗飯，同埋佢係一個食物嚟嘅。好啦。我哋再嚟睇下咯喎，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呢個奶昔咧，其實有5個特徵嘅。呢5個特徵咧就係咧，第一，快速供應能量嘅。快速供應能量咧，嗱，好簡單去記住佢，就係咧，你而家手機嗰條叉電線係咩叉電線嚟㗎？要叉幾耐你個手機先至會充足嘅咧？高速叉電線，
冇錯，就係快叉啦，冇錯。快叉就係我哋呢一個咧奶昔嘅一個其中一個重要嘅賣點。點解快叉咧？因為咧，當你飲佢，因為佢係營養，裏邊有足夠嘅營養，幫助我哋提升我哋嘅腦部嗰個嘅功能啦，令到我哋咧有精神。咁即係話快叉係點啊？一嘢就即刻到位噶啦嘛！如果你而家手機都要叉成半日先到，唔該你掉咗條叉電線啦，即係你嗰個叉電係慢叉已經 out 啦。而 Mary Kay 呢一個奶昔咧，其實佢係一個快叉嚟噶。快叉嘅時候係點啊？即係話我飲一陣，飲可能10分鐘飲一啖，跟住咧放低咗佢。我咧覺得咧半個鐘頭後，突然間諗起我再飲一啖，飲一啖。即刻就叉到電咯喎，充電充電，所以咧呢杯奶昔咧係咪需要咧全部好快速飲晒？唔係，大家要記住係唔需要噶，因為佢會幫我哋咧提升我哋咧嗰個能量。當你沖咗一杯之後，你可以慢慢飲，慢慢飲都可以幫你加強你嘅飽腹感嘅。係啦，另外咧提高個飽腹感就係咁啦，就係咧你用20至到30分鐘去飲晒呢一杯200ml 嘅奶昔，大家會覺得好驚訝，係咪呢？嚇，200即係一個屋仔奶要用20至30分鐘，冇錯。因為咧，你用20至30分鐘去飲嘅時候咧，你會將你個飽腹感咧拉長噶，拉長到去咧大概咧可以幫你飽到咧2至4個鐘頭噶。有啲人好快咁咕，飲完一杯跟住食飯。但係你可能咧，你嗰個一陣間個零鐘咧，你就覺得唔夠飽噶啦，你又會再食一啲其他嘢啦，就係咧可能買個奶油包食啦，跟住可能買個格仔餅食下啦。嗱，但係如果我哋將呢杯奶昔咧開咗之後，用個你哋有 shake 杯啊嘛，shake 杯放喺度，得閒飲兩啖，跟住咧好啦，過咗10分鐘又拎出嚟下午茶飲兩啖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你越飲佢嘅時候咧，飲咗飽咗，冇咗嗰種肚餓感咧，你唔會食咁多咁多嘅，即係嗰啲嘅唔應該有嘅食物嘅。咁呢個就係咧嗰個幫我哋有高速嘅化嗰個嘅飽感啊，令到我哋咧飽腹感會多咗。咁第三咧第三樣咧就係低 GI 啦。低 GI 簡單講係啦，好多人咩升糖指數啊，我唔明啊咁樣。最簡單4粒字就係糖分穩定，係啦，糖分穩定應該最好容易記啦，係嘛？糖分穩定，幫我哋咧成個人咧減低咗咧呢一個穩定我哋人體裏邊咧嗰個嘅糖分，咁啊更加容易明白啦。另外咧就係咧低熱量，我哋幾多啊？104個卡路里啫嘛，超低啊！同埋咧都係嗰句啦，優質豐富嘅營養就係頭先記唔記得嗰句係咩啊？養人如咩話？同學們開個咪啦，氧開個咪。氧化，係啊，Helen 咋，冇錯，氧化呢位同學係啦。咁咧嗱，有啲特徵大家記住。第一，快叉，快叉電嚟㗎，呢個係快叉，幫我哋腦部提升能量啦，精神啲。你睇我而家幾精神，一路同大家講嘢嘅時候冇精神，唔會瞌眼瞓，因為一路不停得閒飲兩啖，幫助我提升我嘅精神度。同埋好容易飽啊！飲真係咧飲咗咧分段飲咧仲飽，我想講係啊！食幾粒壽司跟住飲一飲咧，你發覺我琴日去食壽司啊，壽司全部都係飯嚟噶嘛。平時咧我哋兩個人咧可能咧都食10零碟啦。我想講琴日咧我食幾碟之後咧，我就覺得哇！好頂啊，好飽啊，已經食唔落啦，真係飽嗰隻啦。翻嚟仲要係咧一路咧飽到咧成瞓覺都仲好飽。咁其實呢個飽腹感係好足夠去影響緊咧你之後食完飯之後嗰2至4個鐘頭㗎。咁另外咧就係低 GI，我哋可以穩定我哋個糖分啦，話係啦，糖分嘅穩定啦。我食咗壽司嗰啲飯都唔會成為咗我嘅糖，咁而且係低卡路里。亦都係一個好營養，營養好咧，你會發覺
你個人嘅狀態都後生咗，你講嘢都大聲咗，隻眼仔都精靈咗。呢個就係咧我哋嘅特徵嚟嘅，大家要記住，係啦，記住咯噃。好啦，另外咧，我哋成日睇呢一張圖畫噶啦，呢一個 PPT 噶啦，好營養、好身材、好皮膚，OK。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咧呢個奶昔嘅九字真言，OK，九陰真經，大家聽過啦嘛？大家要秘訣咧，就係有三個好，呢三個好，記住佢就係好營養、好身材、好皮膚。好，我哋尖子同學嚟，我哋講下呢個九字真言先嚟啦，開個咪，又講下三個好嚟，一二三，好好營營養、養，好身好身材、好皮膚。好皮膚。好乖，各位尖子同學真係聽話啦，今日冇錯啦，好營養、好身材、好皮膚，好營養、好身材、好皮膚。嗱，記住咯，就係好營養、好身材、好皮膚。咁咧，所以我哋唔會即刻同人哋講話，喂，立即瘦身，立即想瘦身，一定飲拉。我成日講拉拉，呢個咧係啦，我哋呢個 milkshake 啦嚇，係啦，唔好第一時間同人講瘦身先。係啦，我哋一定要講好營養先，因為咧一路講緊營養咧，就會讓我哋咧真係養住朵花噶。所以咧呢個三好大家要記住啦，好營養、好身材、好皮膚就係我哋嘅 Mary Kay 呢一個嘅奶昔嘅九字真言嚟噶，一定要記住呢九個呢九個字噶。好啦，咁裏邊咧有5個點啦。好，我哋先嚟睇下咧好脂肪。OK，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咧就係裏邊嘅好處啦。好，嚟我哋開始睇脂肪啦，油脂嗱，大家都好嗱，我咧就有一啲新嘅資訊俾大家，有關於油脂呢一樣嘢。因為咧嗱，如果我哋食嘢嘅時候，一定會吸收油脂嘅。油有分好同唔好。好啦，你話好油其實係唔係好多種食物裏邊有好嘅油？但係壞嘅油呢，我想講好多好多食物都有壞嘅油脂㗎。咁呢啲嘅油脂呢，其實你只能夠俾自己嗱，容許俾自己一個星期食一次炸雞啦。OK，容許一個星期俾自己食一個奶油包嗱，一個星期好啦。點解？嗱，真實講面話俾你聽，因為呢。壞嘅油脂咧，當落到我哋嘅血管，就好似攞住一把刀仔戒你嘅血管。哇，好驚係咪？戒到你個血管有裂痕噶，咁咧令到你嘅血液會發炎。當你血液發炎嘅時候，嗱，好多人咧就會產生一啲嘅慢性發炎。例如咩係慢性發炎咧？有冇聽過人哋成日話胃炎啊？我好似咧個人硬係唔舒服，但係我又講唔出咩唔舒服，就係唔舒服咯。嗱，呢個咧就有機會同你嘅血液有關係嘅，咁就係慢慢因為你嘅血液嗰個血管，就因為你長期食咗一啲咧唔好嘅油脂，令到佢越嚟越收窄。甚至黐埋咗，跟住就開始堵塞，跟住出現咩啊？你嘅心肌就緊塞咗，同埋會中風。哇，好驚啊！一聽到呢樣嘢，大家真係咧，原來你每食一隻炸雞翼嘅時候，你割一刀噶啦，同條血管，OK？你食一個麥樂雞嘅時候咧，整2刀喺呢個血管度噶啦。全身嘅血管，當你喺心臟血管周邊嘅時候，佢一路不斷喺度劃你嘅血管嘅時候咧，其實你個血管壁就開始有裂痕噶啦。所以你唔好諗住係好香噶，真係好難以抗拒啊！我想講炸雞髀真係好難抗拒。嗰啲咧蛋撻係好難抗拒噶，呢個仲有西多士都係好難抗拒噶。但係我想你記住，我唔係唔俾你食，
不過一個星期食一次，揀一樣好啦。因為真係咧，如果唔係你個血管就不斷俾佢戒，戒到你咧就出現咗咧，好容易心臟血管收窄咗。其實爆血管咧，即係血管中風呢一樣嘢咧，已經唔係講緊老人家嘅事噶啦，已經開始係講緊好年輕化噶啦，所以大家要好小心咧去選擇你嘅油啦。好啦，大家可以睇到啦，嗱呢一個咧，大家都可以 cap 嘅，我覺得嗱呢個就可以同一啲咧講緊譬如佢食緊炸嘢嘅時候，你可以講下咯。食緊啲炸薯片嘅時候咧，喂，你知唔知咧？我最近聽咗咧，原來咧我哋食薯片會咁樣咁樣㗎，令到我哋血管，有冇聽過啊？咁樣可以傾下呢方面嘅偈先，係啦，可以了解下呢啲係俾你哋嘅資訊嚟嘅。係啦，俾你嘅資訊多啲同人講下有關血管病嘅問題，血管收窄啊、中風啊，或者係腦嗰個心肌梗塞呢一樣嘢。大家唔好諗住肥中央肥胖就，其實中央肚腩、胃腩嗰啲就係呢啲嚟㗎啦，就係呢啲嚟㗎啦。大家千祈唔好小看呢樣嘢，唔好諗住，唉食咗先算啦，或者唉我食咗我有去支丸啊。冇用噶，因為咧，其實當你食咗落去已經戒咗一刀噶啦，戒咗一刀，你食咩去脂丸咧都冇咩作為噶啦，大家要留意啦呢一樣嘢。好啦，咁啊講到我哋嗰三隻靚油啦，梗係講下係咪？我哋呢三隻靚油咧係超級靚嘅。嗱，我哋嗰個嘅中鏈甘油三支咧，其實佢係英文簡單講啦，我而家講英文嗰個啦，MCT。嚟，我哋講下先。我哋記得其中一隻油係咩啊？MCT，嚟，同學仔講下。MC MCT，記住咯喎，MCT。嗱，油咧係分咗，我哋會分三種，高、中、低油嘅嗰個質感咧係分咗三樣，高、中、低，而中間中油係最好，所以我哋係揀咗中鏈甘油三支呢個油。佢咧，因為佢係最珍貴嘅，中鏈油係最珍貴嘅，佢亦都咧係兩低兩快，幫我哋咧可以咧加速吸收啦，而且咧佢好似咧簡單去諗咧，佢其實咧就係幫助我哋人體咧係增加我哋嘅體力啊，增加我哋嘅體力。有啲咩人需要呢一個 MCT 嘅油咧？一啲做運動健身院嗱。如果你有去開呢個健身院啊嘅時候咧，其實佢有賣呢隻油㗎，有啲健身院係有賣出，即係會賣俾你咯。因為健身院有時會賣埋啲蛋白粉啊，佢甚至呢隻油咧就係俾啲做健身嘅人咧，因為有力啊。當你飲咗呢個油落去嘅時候咧，你個人咧舉重啊，或者做一啲即係運動嘅時候咧，你就係嗰嘢 power 啦，即係其實就係要爆發你個潛能、個體力啦。所以點解當我而家分開飲啦，分開啊講一陣間又飲一啖咁啦，咁其實咧就係幫你咧，嘣一聲將你所有嘅能量提升佢哋個腦部，佢可以幫助你成個人咧有 power，所以佢咧係有一種人士咧係會飲嘅，就係做運動嘅人。咁另一種咧嗱，大家都知，如果你有事特別有病入咗一個地方係都，你就知佢有好大鑊嘅係咩病房啊？大家估下，係當你收到話啊邊個邊個入咗咩咩啊？ ICU 冇錯，ICU 一入 ICU 嘅人咧，其實都係咧，佢哋如果入 ICU 咧，其實都有係需要打呢一隻油入去嘅，你知唔知？因為佢係幫佢咧增加咧嗰個體能啊。係啦，當直接注射㗎咧，嗰啲 ICU 嘅人咧，咪掉咗好多樽嘢嘅。你留意下，即係都唔好講留意啦。如果你有機會睇到嘅時候咧，佢其實掉咗一樽咧，其中一樽咧就係呢個 MCT 呢個中鏈油啦。中鏈油咧，佢其實係直接注射啦，嗰陣時就係。因為你喺 ICU 咧冇㗎，一係咧你就好嘅，你就可以轉嚟隔離病，即係去咗正常病房啦。唔好嘅你就已經要落地下地牢㗎啦嘛。咁我哋就
拜拜噶啦嘛，係咪？係咪？只有兩個地方去嘅啫。咁你入 ICU 深切治療病房嘅時候咧，其實所有裏邊嘅人咧，佢都會吊住呢一樽 MCT 嘅油，令到佢身體咧可以盡快恢復營養啦。所以你諗下，原來我哋究竟你想係你而家去食呢一個 MCT，令到自己健康啲啊，定即係一個唔好彩喺 ICU 要吊呢個 MCT，係咪？你可以即係當你分享嘅時候，就可以解釋俾人聽。哇，原來呢個油咧〜係可以咧令到喺隔離病房嘅人有營養同提升佢嘅精神嘅。OK，好啦，另一個油咧就係 CLA，我哋共厄亞油酸呢。同學，另一隻油叫咩名？CLA，嚟讀下先。ELA LA CLA 冇錯啦，CLA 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共厄亞油酸啊。咁簡單講，佢係一把火。共厄亞油酸係一把火，去燒晒我哋身體裏邊咧，燃燒我哋嘅脂肪。哇，正唔正先？幫我哋燒咗我哋一啲咧代謝，係啦，帶動啦，令到我哋皮膚又柔潤啦，又有水分啦。特別佢咧針對性咧，可以幫助我哋咧燒 burn 啊，burn 脂肪用噶。嗱，大家記住，簡單記住就得噶啦。CLA 就要嚟咧，一把火燒晒我哋啲肥膏，就係咁簡單。好啦，第三隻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嘅亞麻酸啦，亞麻酸即係亞麻籽油啦。亞麻籽油咧，其實咧就係針對性我哋咧個肌膚狀態啦、頭髮啦靚，我啲頭髮髮質會靚咗啦。再嚟咧，其實好多時咧，大家會聽。唉，魚油丸，魚油丸有冇聽人話我要食深海魚油丸？呢個 DHA 啊，同埋呢個 EPA，亞麻籽油裏邊就含有呢一個嘅 DHA 同埋 EPA，記得咯喎，就係咧，所以你之後咧，啲人話我食開魚油丸嘅，唔使啦，你唔使食噶啦，因為我哋呢一個咧，呢個油裏邊咧。亦都咧，佢係咧有晒呢一個成分喺度噶，有晒呢個成分喺度咧，令到我哋個皮膚白滑啦，又光潤啦，又有光澤咧，就係原因就係亞麻籽油啦。咁你會話咧，咁其實我開咗呢個奶昔咧，嗱，我哋呢個奶昔咧，同市面任何一個奶昔有最大嘅分別，大家要留意我以下要講嘅嘢啦。以下要講嘅嘢咧，就係因為只有我哋 Mary Kay 獨家嘅一個技術嚟嘅，係咩技術咧？就係我哋嘅微囊技術。你話老師係乜鬼嚟㗎呢個？誒，大家知唔知微囊技術有喺咩我哋產品咧曾經出現過？夜間精華，一粒粒波波，係咪啊？冇錯啦，Timewise 嗰隻透明珠珠啊，珠珠精華就係啦，就係呢一個咧微囊技術啦。微囊技術其實我哋唔單止係產品，我哋有好多嘅我哋嘅 supplement 裏邊都有。而今次呢一個咧奶昔，我哋都加插咗落去，擺喺咩地方咧？就係我哋嗰三隻油嘅裏邊。咁你話吓？擺落去有咩好處啊？嗱，我哋可以睇下，原來咧，我哋喺個盒度已經可以揾到，睇唔睇到啊？大家唔該讀出嚟，第一個係咩啊？黃色 highlight 咗嘅，嚟同學們，一二三，亞麻籽油籽油粉、中年甘中年油甘油三支三支微微囊囊粉，共中額亞亞油油先甘酸甘油之油微囊之微粉。囊粉。冇錯，全部呢三隻油都用咗呢個嘅微囊技術去咧，去係啦。係啦，做一個咧，我哋嘅技術將佢包住呢啲油。咁你話有咩好啊？嗱，最大分別咧就係好多出邊市面上賣緊嘅所有所謂咩奶乜奶嗰啲啊，咩減肥嗰啲咧，佢哋係唔冇呢個技術，所以佢唔可以好似我而家咁，將呢一杯奶昔分段飲，擺喺度2個鐘，你飲落去同樣都係嗰個味。特
但係如果你攞其他嘅產品、其他嘅奶昔，你擺到2個鐘，佢即刻會變臭咗。所以佢哋咧通常都會叫你一開你要即刻飲晒佢。因為佢喺個過程裏邊咧，佢會變啊，啲味道會變，因為佢冇咗呢個微囊嘅技術咧，去令到咧包裹住呢啲油脂嘅時候咧，佢只要一接觸空氣，佢就會變化，一變化佢就會咧又出現咧味道唔好啦，亦都會臭咗，亦都咧影響緊佢嗰個功能嘅。咁而我哋 Mary Kay 呢一個奶昔咧。就因為我哋加咗呢一個微囊技術，令到呢3個油脂咧都可以咧好正常咧，就算你擺到攤喺度2、3個鐘頭，佢都唔會變味嘅，仍然係咁好味，同埋咧你會咧更飲落去咧一路飲，你會飲到咧嗰種飽嘅感覺，因為呢3種油脂都會令到我哋咧有呢個飽腹感，所以當你去講解俾人聽嘅時候，喂，點解要分段飲啊？就係因為呢個原因。當你分段飲，即係快叉，大家記唔記得？快叉，得閒飲下，得閒飲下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咦，我嘅飽腹感強咗，我就會自然冇咁肚餓，唔肚餓，你自然就唔想食咁多嘢。OK，好啦，跟住咧就係第二，我哋低 GI 啦，我哋低 GI 咧就令到我哋咧更加輕盈啦，係啦，同埋咧我哋可以咧。更加咧容易冇咁攰啦，而且我哋咧有一個特別之處，我哋咧係攞咗3方認證嘅，呢一個低 GI 咧係令到我哋咧可以咧糖分穩定，低 GI 就糖分穩定啦，係亦都咧攞晒 cert 嘅，記唔記得我哋嗰個桑葉啊，桑葉提取。嗱，睇翻頭先啊，睇到有個證書嘅，我哋3方咧有一個證明咧，我哋呢一個係真係低 GI 食物嚟嘅，而且我哋有一個咧好大隻雞乸咁大隻字嘅，咁我俾大家睇下先，就係咧一個 low GI 嘅證書認證，所以你見到個盒上面咧係會有呢個認證喺度，呢個認證咧亦都係咧係即係認可㗎。係啦，咁呢個認可咧，唔係所有產品都認可佢為一個低 GI 食品，所以我講話第二個字係咩啊？食物，佢就本身就係一個低 GI 嘅食物，佢唔係一個咧所謂嘅減肥奶昔，就唔係，佢本身就已經係一個低 GI 食物，大家會記住咯喎，呢個係啦。好，咁我哋去到咧第3啊，就係講緊高好纖維高飽腹啦，就係咧佢可以令到我哋喺沖嘅過程嗱，大家要記住呢一個位好重要啊，好重要，係講緊你咧飲咗有冇減肥嘅效果就由呢度啦，就係咧記得第一你要先用咧一個水溫係講緊係60至70度，即係幾多啊老師？60至70度，大概係唔辣嘴嘅溫度。唔好辣嘴，唔好咧吹嘅，唔好吹，即係要哇吹到好熱啊！嗰個溫度唔係叫做60、70度，你啱啱可以入口嘅。咁跟住咧，你先用水量一量，最好用個 shake 杯，或者能夠有一啲嘅嗰個即係量度個指標啦。佢可以咧去度咗之後咧係200cc 水，加200cc 水之後再倒粉。咁你就喺你嘅正常嘅正餐啊，嗱，我會建議喺正餐唔好，如果你真係想做到一個減肥瘦身嘅效果，唔好擺中間，最好係擺早餐、晚餐，因為你擺中間咧呢個位，你只係當佢一杯，你唔會中間肚餓走去食碗飯㗎係嘛？我想問下大家。你唔會走去無啦啦，即係咧中間時段走去食碗飯充下飢，唔會噶嘛。咁咧，如果我哋咧真係想做到一個瘦身效果，而咧真係可以減到減磅嘅時候咧，我會建議擺喺你嘅早餐同晚餐去食，慢慢飲，唔好一次過飲晒佢，因為你越慢飲嘅時候咧，你先會覺得佢越嚟越飽。仲有另一樣嘢係好重要嘅。你飲咗呢一杯之後咧，你要咧飲夠水。嗱，好多人咧就會可能有啲客人咧，我都聽過啊。點解我飲咗奶昔咧，好似去廁所去得唔好？其實咧，最主要原因就係你飲水唔夠。你個水量唔夠嘅時候咧，就引致到咧佢會出現咧
令到你個排便咧唔好，係啦，咁啊一定咧一般啦，我會建議大家每日要去到1500至到2000嘅 CC 水，你要同自己記住，所以我而家咧長期揸住呢隻咧咁大隻嘅杯咧，一早起身就已經飲好多嘅水。因為水係可以幫我哋將身體裏邊嘅毒素排走，而且咧你想減肥係必定要夠水量，你先有做到。如果唔係咧，你又好難咧將你身體裏邊咧嗰啲毒素排走咗，或者多餘嘅水分排走嘅。咁呢啲都係好重要，大家一定要記住呢一個位啦，就係咧要由水先啦開始啦，跟住咧溫度啦，跟住仲要係同你飯餐同步飲。同步食，你就代替咗你嗰碗所謂阿維媽媽好美味嘅飯啦。嗱，我唔係唔俾你食飯，不過咧我都有食飯，不過我就會食大概1/3碗飯咯。其實我都食唔晒啊，而家係1/3碗飯我都食唔晒，因為我一路飲住佢咧，爬少少，即係我食菜，跟住食肉，跟住先至再嚟食2啖飯，我已經覺得好飽啊。原因呢一個令到我好夠飽足感啊，令到我係相對飯係最肥噶。咁大家一定要記住呢樣嘢啦。好啦，好啦，去到我哋嘅第5點咧，就係講緊好蛋白啦。好蛋白咧，我哋其實人體係需要吸收蛋白質嘅。嗱，呢度咧，你會見到一個簡單嘅計數方法。如果本身你係73 kg 嘅人，其實咧你係要食73 kg嘅蛋白質，係啦，一日裏邊。咁我哋一包嘅奶昔咧，其實係講緊係得900 gram 啦，呢個係900 gram 嘅蛋白質。咁即係話我一包其實我係唔夠嘅噃。如果我係73， 900 個 gram 啊？吓？你係講900 gram 定900 個 gram 啊？九個 gram，9個 gram。係啊，9 個 gram。9個 gram，9個 gram，咁即係話你計一計啦。如果我一日飲2條，我都係得18 gram 嘅蛋白質，係咪？咁我其他點樣啦？就係喺我其他嘅食物裏邊吸收。所以呢個絕對唔係一個代餐，從中你就會知道啦。你就明白佢點解唔係一個代餐呢？因為佢一條得9個 gram。如果我哋身體嘅重量係73 kg 嘅人啦，咁其實我哋要73 gram 嘅蛋白質喎。咁即係話我哋如果飲2條都係得18 gram 啫喎。18 gram 我哋仲有好幾個食物，我哋可以譬如食我哋雞蛋啦，或者食一啲肉類啦，都可以有蛋白質。所以佢係建議你一定係要從其他食品裏邊去吸收足夠嘅蛋白質，令到咧你嘅身體有足夠嘅蛋白質啦。咁所以你唔係一個即係代餐，唔係食咗佢就得，你要記住。而我哋每一餐咧，大概係可以食到咧係20 gram 嘅蛋白質一餐，大概係咁。咁即係話我哋一包9個，你減一減，即係我仲有11 gram 嘅蛋白質可以吸收。如果我做餐嘅時候。咁即係可能你可能食2隻雞蛋，或者係用其他嘅食物去代替呢個蛋白質啦。咁大家比較容易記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好簡單啦，就係咧講緊咧我哋呢一個一包係有一個蘋果嘅熱量啦。咁而佢嗰個嘅卡路里就係104個卡路里。你飲呢個奶昔咧，其實你想瘦身一個好重要嘅點係要讓自己有流汗嘅出汗嘅，所以咧有一啲中國嗰邊嘅營養師啦，佢都有教我哋咧，你要俾自己有出汗感咧，可以去汗蒸，可以沖一個熱水涼，令到自己出汗，唔一定話即係哇跑步啊跑到成身汗，因為你越出汗咧，你幫你咧更加容易瘦，因為將啲汗水啊。其實你可能重1-2磅係啲水嚟嘅啫，咁咧你未去到減肥嘅。不過咧，我哋能夠出咗啲汗之後咧，你會瘦嘅方向咧會更加好啲啊。最後咧就係講到我哋嘅微量元素啦。微量元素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嗱，好簡單3樣嘢，我哋要做一個精緻女人，有3樣必備嘅嘢，就係美甲、美髮、美膚。嚟，我哋同學仔。
我哋要做精緻女人要有咩話？美格、美美髮、甲美美膚膚。係啦，喂，我想望下大家有冇做呢三件事？有嘅，唔該喺聊天室幫我俾個一字啊，唔該。睇下自己係咪精緻女人先。哇，係即刻啊，咁啊！好好，我哋 Mary Kay 嘅尖子同學們都係精緻女人。係啦，原來咧呢樣好重要，你知唔知道啊？美髮、美甲、美膚真係俾人睇到你個狀態。嗱，一個一個靚女，一個好精緻，我哋唔係靚咁簡單，我哋精緻精裝啊，精緻啊。咁咧，其實點解我哋哇，原來做精緻女人要三樣嘢？冇錯，奶昔就係幫我哋做呢三個向度嘅精緻女人。第一，裏邊有維他命 A 同 C，A 同 C 就係幫我哋夾嗰啲指甲會靚咗。事實係嘅，我飲咗之後指甲係咪靚咗嘅？好硬淨嘅，係啦，Stella 就知㗎啦。佢就覺得我啲指甲薄咗，但我呢排啲指甲好硬啊，靚晒。OK，頭髮我哋咧頭髮都要靚，我哋好着重我哋嘅髮型㗎嘛。你個 Crystal 係咪？慧敏係咪？Stella 係咪？我哋嘅靚太啊，Catherine 全部好着重髮型㗎。嗱，頭髮靚咧就係、維他命 B 一 B 二，同埋鎂啦，呢啲咧係幫助我哋咧頭髮會好靚，同埋咧嗱，頭先我講啦，血壓高可能都係情緒，原來咧微量元素裏邊嘅鎂咧都係幫助我哋情緒穩定噶，可以減低我哋有抑鬱啦、焦慮啦，令到我哋嘅血壓咧可以減低噶。係啦，美膚就唔好講啦，就係維他命 A 啦、C 啦、E 啦，呢啲咧都係抗衰老，仲有我哋維他命 B 集。我哋嘅煙酸啦，可以更加亮麗啦，令到我咧泛酸啦。原來咧，你想啲狗啊、貓狗啲毛毛啊、皮膚啊靚啲，原來咧佢食咗呢個維他命嘅B 啊、B 雜啊呢啲咧，都令到佢頭髮靚咗。Omega 3都係令到佢啲毛毛會靚咗㗎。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哇，對於女性咧，面色更加紅潤啦呢啲嘅。所以呢啲個位咧，哇！原來我哋要做精緻女人咧，真係呢一個奶昔幫到我哋能夠頭髮靚咗、皮膚靚咗、指甲靚咗，做一個咧好精緻嘅女人。咁跟住最後一點咧，就係講到咧，誒咁老師咩人係唔食得？好啦。我哋孕婦係唔建議食嘅，因為咧太低能量嘅話咧，孕婦係要全能啊，全能量噶，所以佢哋係要吸收全部最有能量、最有益嘅嘢俾佢嘅 BB，咁樣先要令到佢個 baby 會健康。所以大家都當你睇到呢個位嘅時候咧，誒就知道，哇！原來我哋呢個奶昔咧可以幫到我哋全然咧更加豐富啦。好啦，落嚟咧有一個咧快速嘅密送遊戲啦，就係咧我交俾撈老師啦。好啦，我哋做一個精緻嘅女人啦，而家要咁咧，要睇大家有幾精緻啊！好，首先咧，等老師打個零先，打個零出嚟先。係啦，咁我哋要做一個遊戲啦。咁咧，出嚟老師咧就一陣間咧會 post 㗎啦。咁我就話啦，咁好啦，我想問下大家，乜嘢食物咧係可以係邊啲係屬於係低 IG，邊啲係高 低 IG 啊？GI，哦低 GI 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大家咧就家估下啦嚟啦，我哋有玩呢個遊戲咯喎。好，預備，一、二、三。粉絲係低定高啊？唔該，打個二字。粉絲係粉絲你寫低同高嘅低，啫，係啦。哦唔係低。係啦，，Crystal，Crystal，Crystal 大家先，打下低先，打下先，嗱，係啦，記住自己係低定係咩啊？打咗低或者冇錯高，，Crystal 估得啱，Crystal 有一分。OK，好，係啦，係咪估阿老師佢哋估到低都有一分嘅，估到低都有一係啊，分嘅，哦，估得啲係啊。咁咧粉絲咧係屬於係低 GI 嘅，係啦。係啦。好，咁所另一以咧呢一個啦，個咧係令到我哋係健康嘅。好，第嗯，二。預備一二三，餅乾係低定高啊？打個高字。哇，Helen 真，哇，快到啊！真係
Stella 都尖子啱嘅女人喎，犀利犀利犀利。好，Stella 都啱嘅。，OK，啱，冇錯係好，高。大家都估啱咗，大係啦，家都有一病咗係分啦。高 GI 啦。OK，好，跟住呢樣嘢咯喎，係生果嚟嘅木瓜。木瓜係低定高咧？係啦，大家打，大家打，有有差異，人估高，有哦，有差異，人估低。又有高又有低，有差係異。係低，冇錯，係 Helen 珍同埋阿慧敏係答啱嘅。好，OK，好，跟住呢樣嘢咯喎，應該一講就知噶啦。古董，古董係低定高？好，有差異，有好，差異，有差異。繼續講，有差異，有差異。有係啦，唔好講答案字，老師。係冇啦，冇講，係啦，好，睇下嗱，大家睇下咯喎，嚟咯喎。係高，係啦你有 ，Crystal 同冇分啊？記住 mark 慧敏分啊同吓。埋阿 Carol 嗰個係咪 Carol 嚟㗎係 Carol 係估？Carol 係啦高嘅。，Carol 嗰個中咗啦，冇錯啦。烏冬咧係屬於高 GI 嘅食物嚟嘅。OK，好，跟住蒟蒻，蒟蒻係屬於低定高咧？好，哇，個個都好醒喎，係冇錯，係低 GI 嘅食物啦。OK，跟住呢樣嘢係老師最中意食嘅，70%嘅黑朱古力係高定低咧？好，哇哇哇，有又有高人有高，有人有低，又有低係啦，喎。有差異係啦，啊呢個。嚟大啦，睇下答家睇下，案咩先？睇下答案係咩？係低，係哇，啦，可以大，可以狂食係啊，啦，係咪？所以老師係好中意食嘅，食咗唔會肥嘅。低 GI 啦，呢個係唔會係啦，增加我哋冇錯，糖分嘅喎，係啦。冇錯啦，係啦，佢糖分係低嘅。饅頭係屬於低定高啊？低定高啊？係啦，有差異，有哦，差異，有差異。有差異，係啦，有差異啊有差異，有差異，！OK 有差 OK，異，有差異，係高啊，係高 GI 啊，唔好以為饅頭，唔好係啊，事記啊，得記得少食啊，唔嗯，好食啊，知唔知認啊？出事啊呢個。出事啊，出係啊，事啊，出事啊，出事啊！係啦。跟住呢個咧，記得出嚟老師係中意食嘅呢樣嘢，係啦，麻薯，麻薯係高定低咧？係啦，麻薯，好，好，即係嗱話低啊，有差異啊，係啦，大家都係啦。OK，係高啊，係啦，麻薯黏性好重噶，所以咧係高嘅。嗯，跟住呢樣嘢咧，我知道大家都好中意食嘅。有啲人中意食，有啲人唔中意食啦，應係啦，該榴蓮係高定低啊？冇，冇，冇食。冇，冇，冇，比較一致，比較一冇，致。係啊，係啊，冇錯，冇錯，冇錯，係高 GI 啊，誒，冇錯，係啦，咁最後一條咯，最後一條咯，好，意大利麵係高定低啊？睇下先，有，咦咦哇，好多人都咦高高高高咦高，咦暫時一咦致，暫時一致咦，係高。一致係高，哦好，睇下先。，no 係低啊，居然低，係啦，即係咧，其實咧，佢講緊咧係冇任何嘅醬汁，係純粹只係意大利麵咧，其實係低 GI 嘅。但係如果你加咗一啲醬汁咧，咁其實就係成為咗高啦，因為佢個醬汁形成咗啦嘛，係咪？好，大家嗯，話俾我聽，你哋 total 有幾多分？自己計咯喎 Crystal，Crystal 有幾8分，分？有幾多條估中咗？係啦數，大家數分，數分，，total 有10個問題嘅，十條問題。係啦。Crystal 就有8分，Stella 唔記得，唔記得 Stella 就唔記得棄權。呢權，係啦，係啦，仲有咧？仲有邊個其啊？他人咧？係啊，其他人咧？其他人有幾多分啊？
阿莎阿莎莎有3你分。3條，OK，3分。好，好，跟住咧，其他人咧，啊，Stella 有5條啊我有，OK。5條，OK，係啦。哦 Carol 四，Carol 條，4分，慧敏咧，慧敏幾多分啊？我喺度睇緊啊，碌翻前邊，係啊，碌翻去。哦，碌翻前面。哦，Helen 真有6分。Helen 真有6分，OK。好，嗯，慧慧敏有七敏有七，OK，分。咁即係最高分。係誒係，Catherine 有冇啊？Catherine，Catherine 係啊，Kevin 有冇顯示啊？Kevin 有埋有冇選？走埋。有埋，OK，好，放棄，OK。好，好，恭咁我喜 哋答得最高分嗰係 Crystal，恭喜 Crystal 八 Crystal。分。太好啦，係啊，即係多謝撈老師啊。好，其實咧，我哋要多啲認識咧我哋冇錯。嘅食物，因為咧其實唔一定每一種食物咧都有呢一個嘅 GI 值嘅，因為咧嗯嗰個食物係本身會影響緊我哋嘅血糖。大家記得 GI 係咩啊？血糖穩定啊嘛，係咪？係啦，當我哋咧呢個食物係會影響血糖嘅時候咧，嗰個食物先至有 GI 值嘅，咁大家就會知啦。咁我哋咧大概都係呢啲澱粉質啦、甜嘅嘢啊，呢一類食品啦。咁佢其實咧有啲你真係估你唔到㗎，即係意大利麵咧，其實咧即係咩啊？你朝頭早如果早餐咧，你食呢個叉燒意粉係 OK 㗎，我想講。係好過你食呢一個沙爹牛肉麵噶，大家知唔知啊？所以你可以揀啊。咁所以咧，意大利粉咧係可以啱咧一啲糖尿病人食噶。通粉、意大利粉呢一類嘅麵粉啊，就可以代替咧嗰啲咧饅頭啦。為民你揀意粉食啦，唔好食。啲嘅粉絲啊，仲要係揀啲粉絲都得，係有粉質嘅。絲都得，油豆腐又係肥少少啦，不過咧 嗯 OK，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好，我哋簡單就嚟到呢度嘅遊戲啦。咁啊，Crystal 就贏咗啦，將會有一份特別嘅禮物啦。好，係老師嚟到咧有少少就係講下我哋3月份我哋嘅13堂美容課，耶！我哋睇下，我唔知有冇人冇報啊吓。嚟恭喜晶晶，恭喜 Crystal。咁我想問阿 Stella 同阿慧敏，你有冇完成13堂啊？有冇完成啊？三月冇份未完冇，成，Stella 有冇嗯，完成啊？冇冇，Ella 冇。冇，咁我就恭喜 Crystal 同晶晶嘅，恭喜晒，已經3連冠啦，繼續犀利。加油，又可以揀禮物啦，係啦，可以揀禮物啦，OK，係啦，我就會咧同呢個經理攞禮物啦，OK，好，咁我哋嚟報告事項啦。咁咧，頭先一路講緊都係奶昔啦。咁今個月啦，4月份咧，公司其實有一個奶昔嘅銷售競賽㗎。咁咧呢個競賽咧，原來贏咗咧前三名嘅話咧，原來可以攞到我哋5月新品。哦，我諗緊5月新品會唔會係嗰支虎紋霜咧？會唔會有機會。係咧？係咪咧？我唔知喎。即係咧，大家努力啦。頭先聽咗好多我哋尖子訓練班裏邊咧講嘅內容，大家如果要重溫，咁一陣間就可以咧，再翻團會又聽下嗰個時段嗰 part 嘅時候咧，去了解下我點樣同人分享我哋呢個奶昔，或者我要做啲咩嘅呢一個嘅比較多嘅見證咧，同你嘅朋友仔去分享奶昔，俾佢試飲，或者係點樣咧？或者我哋都可以邀請咧佢嚟我哋嘅乜嘢咧，就係我哋嘅來賓活動啦。嗯，呢頭先嗰個比賽係督導參加嘅喎，香港業務督導，誒係咩？團隊單位係喎，團隊嘅形式，團隊咪即係我哋咯，成個 Mary Kay 團隊咯，即係我嗯，成個團隊咯，係啊，成個團隊，OK 團 OK，隊團隊銷售，成個團隊係啦，多謝我唔會獨攬呢個禮物㗎，我會拎出嚟抽俾大家有買嗰班嘅，OK，你放心，一係屬於齊搽，大家，一齊搽喺塊面度。係大家㗎，我覺得係啦。要我哋嘅查眼美文，係啦，咁另外咧有一個叫做咧
28天輕盈健呢個體驗營啊。咁其實呢個係打卡用噶，呢個咧係幫助我哋咧能夠咧記錄，即係好似美容課咁啊。就係參加咗28日咧，飲咗之後咧，你有冇好身材、好營養啊、好皮膚啊、啲衫好咧？咁我哋3個月咧，你要幫我自己設定咧要減幾多磅啦。嗱，我自己已經設定咗啦，我已經用咗1個月咧減咗5磅啦。咁咧嚟緊嗰2個月咧再減5磅咧，我就係咧3個月完成就15磅。我就俾自己一個目標，就係咧要完成瘦15磅，最好可以瘦到20磅啦。我自己係咁樣諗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好努力咧，繼續咧好好飲呢個奶昔啦。咁就可以咧去到我哋咧呢一個嘅梅粉，中國嘅梅粉 E 站裏邊咧，kick 打打打，每日都喺裏邊打。咁詳細可以揾翻你自己嘅督導啦，去問下我點樣打卡法咧。咁如果咧每分享4次，係啦，有分享4次嘅，即刻就可以攞到我呢個咧全能嘅套裝。你知唔知呢個 travel set 幾多錢㗎？係70幾蚊㗎，係啊，好乸貴，我想講。係啊，呢個係啊，70幾。七70幾啊幾蚊。蚊啊，大佬！喂，嗰啲啊要去旅行啊，俾人試啊，抵到爆，打4次卡已經有一套迷你套裝，攞爆佢啦！呢啲迷你套裝，唔好理佢啦，係咪都打下卡啦？係啦，咁啊，我雖然我未開始打，我都入去研究下點樣打卡先，咁啊同大家一齊入去打下卡啦。好，咁啊講咗咁耐，4月3號。係啦，我知道有啲顧問會嚟㗎，會同埋會已經有阿 Stella 話佢帶來賓嚟㗎，其他咧未同我報名嗰啲咧都可以去到咧我哋嘅，我已經出咗 poster 啦。咁我哋就會去到公司海港城海威大廈嗰度咧，同大家嚟呢一個唔係淨係護膚啊，我都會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咧試飲奶昔。我今日同老師翻預備咗好多嘅靚杯杯啦，俾大家去試飲㗎啦，到時亦都咧我同老師決定啊！大家要哇3聲啊，唔該，哇3聲，哇哇哇！聽完咗啦，係咪？因係為咧，我哋2個老師話唔得，第一排我哋咧抽獎禮物咧要不得資料嘅，嚇下大家先嚟啦，喂，就係咧，我哋將會咧送出呢2個頭獎同2獎，一哇哇哇哇哇哇部洗哇！好面機，想一要啊！隻 Swarovski 嘅 Mary Kay 手錶，嗰隻手哇！錶係價值2000幾蚊，呢部洗面機我都唔記得幾多錢啦。總言之，七百幾蚊，吓，有冇人話俾我聽700幾蚊。幾錢啊？靚到不得了，所以咧嗱，唔係淨係來賓抽㗎，我仲有其他禮物㗎，唔係淨係得呢2份啊，我哋執咗好多禮物啦。咁咧，只要顧問或者顧問帶咗來賓，所有嘅人我哋都會擺落去抽啊，都會抽獎。係啦，第一炮我哋咧，老師話點都要頭威頭勢啦，翻去總公司係咪先？我哋第一轉搞喎，大佬點都要威威豬啊，送多啲嘢俾來賓同顧問啦。所以咧，我哋就揾到咧呢2個禮物咧，會送俾大家抽獎啊。所以咧，大家唔好錯過，盡量抽空翻嚟啦，記得報名。我覺得請假都值得嚟，我覺得。冇錯，大家攞半日 day 過嚟同我哋 happy 上去呢個總公司影咗靚相，飲下呢個奶昔，跟住咧又影張打下卡，我覺得都好值啦！攞半日假2點鐘，我哋2點開始啊嘛，嗯，我留半日入嚟，我記得阿莎仲要喺澳門過嚟啊，佢話問我阿莎你係咪堅過嚟㗎？阿莎你係咪真？我係我訂緊船飛。你堅㗎嘛？咁我要攞定啲禮物俾你啊！我唔想咧，你咧到時話俾我聽唔嚟咧，我白攞啊啲禮物。你知我哋2個攞好多嘢去工作室啊，唔係去總公司啊。要 OK，拉結。冇錯，拉劫。OK，好，咁好開心啦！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度啦，梗係要抽獎啦！嚟，要拉個轉輪出嚟先。等我一陣吓。嗱，轉輪嘅嘢咧，你稍等我一。你明白咧？每一次都要重新調整。唔該，報下名俾我知道啊！有咩人喺度？我而家頭先講嘢都睇唔到啊添。，Crystal 啦有，Catherine 啦 Crystal、，Stella 啦，莎 Kathy、莎啦，慧敏啦，晶晶唔喺度係咪？唔喺度。係晶晶好，喺度，莎，跟住 Phoebe 唔喺度，delete 咗佢先，唔好同我哋爭啊張嘛。跟住咧，仲有張
仲有晶晶又唔喺度，OK 都唔喺度。OK，好，應該呢個啦。一二三，OK，咁我就二拉個轉四輪出嚟，六七，順便七個，大家幫我撳一撳，七個，七有個。冇錯先？OK，你撳啦。好嚟，好，我哋嚟，我咧今次咧準備一個好特別噶，加一個喎，好特別，好得意噶。加一個喎。邊個？老師我喺度啊，邊個喺度香啊？我輕真啊？OK OK，嗱係咪咧？我都話啦，真係係真喺你度。哋要提我噶呢啲，你知唔知啊？即刻加翻輕真先，唔好講笑，即係千祈唔好漏啊嘛。好，我就咁打 Helen 啦，好唔好？好。跟住咧冇啦嘛，係咪啊？大家睇真咯噃。OK 啊。好嚟，好嚟睇下邊個幸運兒攞到啦！我呢個 special 嘅禮物。莎莎，莎莎莎。莎，哇！恭喜莎莎。嗱，呢個咧真係咧，老師好唔捨得送出去，我真係好唔捨得。呢個係一個好靚嘅行李扣嚟噶，靚一個咧喎。粉紅色咧深深熒光。我其實諗住我個篋擺落去應該好靚噶。嗱，因為莎莎從呢個澳門嚟，所以我一定要將佢送俾你啦。我掙扎咗一陣間嘅呢個，我就哎呀得1001個熒光嘅大佬，好靚到爆頂啊！仲有 Mary Kay 咧、Nice and 咧，可以寫自己嘅名喺度啦。咁我就送俾你啦，莎莎，你一定要咧買好多船飛，謝，準時嚟到啊！知唔知啊？係啊。好啊，你啊，係啊，好啦，咁啊，恭喜你啦，送俾你噶，得1001個噶咋。如果你換第二啲都 OK，我要翻都得噶。衰鬼，OK，我哋咧嚟影張大合照先啦。合照完咗，我哋就咧好開心、好開心咁樣咧進入我哋咧4月份噶啦。哇！一排哇，大電影啊，嚟啦！好大哥，勁啊！影張靚相，1、2、3，你多張，1、2、3，OK，好。